Hi， 大家好，我係 Jack Yao。喺下邊呢個短片裏頭咧，我想同大家做個 demo， 就係點樣 install CPU to memory on a motherboard 我哋 computer。我哋記得，如果我哋砌機嘅時候講咧，一個 computer 有5組零件，第一組最重要嘅係3件 essential 嘅 parts。The first one 咧就係 motherboard， 我哋中文有時叫做主板或者模板。OK， 第二件咧就係 CPU。OK， 第3樣咧就係所謂 memory 啦。咁我哋裝機嘅時候咧，往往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呢3樣嘢 put them together 裝埋一齊，就變成一個所謂 motherboard 嘅 module。OK， 嗱咁我哋逐樣睇下啦。第一樣嘢就係 motherboard， 呢個 motherboard 係批發 H 系列嘅，係2001年而家上半年最新嘅 model。OK， 咁當你買 motherboard 嘅時候咧，個盒大概就係咁樣嘅。咁然後你打開個盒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裏頭咧有一個膠袋，呢個防靜電嘅膠袋咧就裝咗一塊 motherboard。咁你攞出嚟嘅時候咧，咁呢一塊咧就係所謂 motherboard 啦。OK， 咁呢個 motherboard 一陣我哋咧就係將佢裝 CPU 落去，但係喺裝之前咧，我哋最好準備一塊唔係太軟又唔係太硬嘅 buffer。OK， 墊住佢。最好咧就係有防靜電嘅膠袋。如果你冇嘅話咧，攞本厚嘅風簿亦都可以代替。OK， 嗱咁我哋先將個 motherboard 擺喺旁邊先。第二個咧，你 make sure 裏頭嗰個盒咧有跟嚟一個 manual。OK， 仲有咧就係 driver 嚟嘅 CD 或者 DVD， 呢個係 motherboard 嘅 manufacturer 提供嘅。另外咧，仲有一塊咁樣嘅擋板。呢個擋板咧係為咗將你塊 motherboard 裝咗落個 case 裏頭之後咧，喺後邊為咗遮住嗰啲 input output 嘅。咁呢個係 tailor on 嗰塊 motherboard 嘅。咁所以變咗千祈唔好唔見。如果唔係咧，你個 case 後邊咧就好似崩咗牙咁樣㗎。仲有咧就係有啲 cable 咧就係跟住 motherboard 嚟嘅。譬如而家好似喺個傳統嘅嗰啲所謂PATA 嘅 drive 嘅 cable 啦，或者而家當前嘅 technology 嘅所謂 SATA 嘅 drive 嘅 cable 啦。咁基本上 motherboard 就係跟咁多嘢嚟。好啦，咁而家我哋先拎開呢個盒先，然後咧我哋就將呢一個 motherboard 擺喺我哋面前。一般咧做嘢個位置咧就應該係將個 motherboard 咁樣等。呢度係外邊嘅 input and output。咁我哋企嘅位置或者工作嘅位置咧就係咁樣面對個 motherboard。我俾大家睇下，呢度係準備插 memory 嘅，呢度準備裝 CPU 嘅。OK， 咁我哋第二步咧就係將個 CPU 個盒嗱，呢個咧就係 Intel 買翻嚟嘅 CPU， 咁亦都而家係2011年嘅嗰個系列，但係呢個咧就係比較 low end 嘅係 i3， 但係實際上 i3、i5、i7 3種唔同嘅 model 咧，其實喺 physically 佢個結構都一樣嘅，咁所以變咗咧，我哋用呢個做例，睇下點樣將個 motherboard 等好之後咧，就裝 CPU 落去。咁買咗個 CPU 個盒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揾把刀將個封口咧 cut 開佢。cut 開佢之後咧，咁我哋打開呢個盒。OK， 咁裏後咧就成個 package 有所謂。如果你拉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將個盒等埋一邊先。咁然後咧，你就會睇到呢個盒裏頭有個好大嘅一個我哋所謂 cooling system。OK， 咁啊將呢個 cooling system 拎出嚟咧，其實就有把風扇。我哋平時睇咗嘅呢個應該係等喺個 CPU 上邊，準備為個 CPU 散熱嘅。咁我哋好多時候咧就個 cooling system， 有時咧話佢係 cooling fan， 因為上面有把風扇仔。咁我哋等埋一邊先，亦係再嚟嘅時候咧，喺旁邊呢度有個細細嘅膠盒裝住嘅。咁呢個就係真正嘅 CPU。好啦，咁我哋將呢個 CPU 嘅膠盒膠墊打開之後咧，好小心打開之後咧，嗰個咧就係 CPU 嚟㗎啦。
咁呢度有個缺口俾你好容易掹開佢。咁你好小心掹開佢，呢兩邊咧有兩個手指位俾你揼落去咧，就拎起個 CPU。拎起個 CPU 嘅時候咧，最好唔好用手掂咗後邊嘅觸點。後邊咧呢個 CPU 嘅底部咧，而家總共有1155個觸點，所以變咗係可以好密嘅。咁呢個觸點，如果你掂咗佢嘅時候黐咗手嘅油啊或者其他嘅話咧，咁啊接觸不良就會影響佢啦。咁啊最好就唔好掂佢。好啦，咁揸住個 CPU 之後咧，我哋準備放落去 motherboard 嗰度啦。嗱，鏡頭咧可以埋啲，我哋將個 CPU 等低喺台面先。嗱，你個鏡頭咧可以埋啲。你影到呢度嘅時候咧，嗱呢一度有一個 handle。OK， 你睇到個 handle 嘅時候咧，你將佢撳低，然後將佢拉出嚟，佢就會彈上嚟。彈上嚟呢一個冚蓋冚個 CPU 蓋咧就會打開。打開之後咧，咁你就睇到有塊黑色嘅膠片冚住我哋所謂呢個 CPU 嘅 socket。咁你好小心咁將呢塊膠片拎上嚟，拎起佢。拎起佢之後，呢個膠片就冇用㗎啦。OK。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個 socket，CPU 個 socket。但係頭先你哋會發現呢個 CPU 嘅底部咧，就同以前嘅好多年前嘅 CPU 嗰個設計係唔一樣嘅。個底部係全部觸點，我頭先提過，而冇所謂針腳嘅。因為如果要容納1155個針腳嘅話咧，每一隻腳咧就硬度唔夠，所以變咗咧個設計。喺早年嘅時候，幾年前咧已經改咗成喺個 socket 下邊有彈簧片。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呢個 socket 裏頭咧已經裝咗1155個彈簧片。同樣每兩個彈簧片之間個位置距離係好窄嘅，所以你千祈唔好揾手篤佢，或者係咁得意嘅摸下佢，掂都唔好掂。如果你一個觸點歪咗，或者一個彈簧片歪咗黐咗隔離個觸點嘅話咧，成塊 motherboard 就報廢㗎啦。咁呢個特別注意。OK， 好啦，咁呢個 CPU 我哋再拎翻起手嘅時候，再睇下呢個 socket。OK， 呢個 socket 你睇到兩邊有兩個好細嘅嗰個握嘅話咧，就呢個係定位嘅。咁你再睇下個 CPU 呢度同呢邊有兩個空嘅握位，即係凹咗落去嘅。咁呢個又係俾你定位嘅。咁你睇到個 CPU 嗰個角度係乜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會將個 CPU 揼落去，輕輕揼落去，揼落去，即係按照個凹位揼落去。一揼落去之後咧，你發現個 CPU 咧就坐正啦，所謂係嘛？嗱，你鏡頭埋嚟睇睇，呢度同呢度兩個凹位係啱啱對正 CPU 兩邊嘅缺口嘅，咁個 CPU 固定喺度啦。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唔好喐個 CPU， 就將呢個蓋冚翻落去，冚咗落去之後 ，OK， 然後將呢個 handle 打翻佢。嗱，呢個位定咗啦，咁由呢個 handle 握翻落去，撬實佢。咁呢個 CPU 就裝完啦。OK， 咁呢個 CPU 裝實咗呢度之後咧，咁下一步最緊要嗱，呢個 handle 係兜咗下邊呢個頂實。咁呢一個上邊呢個我叫做 frame 咧，就將個 CPU 壓咗喺度。但係壓咗喺度未夠，頭先我哋拎出嚟嘅呢個係原廠 Intel 俾埋你嘅所謂 cooling system 咧，就要裝落去嗰個 motherboard 嗰度。咁你睇下。呢度有4個塑膠嘅嗰個腳，呢個4個塑膠嘅腳咧係 suppose 插落去 motherboard 預先準備嘅4個窿。咁你插落去嘅時候咧，第一件之前咧，你就應該將呢一條風扇嘅電線拎開佢。OK， 唔好等佢翹喺嗰個風扇嗰度。咁你小心咧，可以將呢條電線將佢拎開佢。嗱，咁要留心咧，呢條線咧就唔係2條線，係4條線。
點解會有4條線呢？因為佢會控制嗰個風扇嘅快慢嘅速度。因為當個機身裏頭熱啲嘅時候咧，個風扇會轉快啲；機箱裏頭凍啲嘅時候，或者涼啲嘅時候冇咁熱嘅時候咧，個風扇會轉慢啲。咁所以4條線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有個控制嘅電路。咁呢度有佢，我哋一陣我哋先翹起佢。但係目前咧，你就睇一睇呢條線。如果我裝咗呢個 CPU 落去之後咧，呢線會插邊度咧 ？Motherboard 會有邊個地方係俾你插 CPU 嘅咧？咁你仔細觀察下呢度。嗱，對於呢塊 motherboard 嚟講，呢度 OK。如果你鏡頭睇到呢度嘅時候咧，佢會寫住 CPU 嘅 fan。咁即係話呢條線如果從呢個角落頭去嗰度嘅話咧，咁就唔會阻掟，亦都唔會翹住下風扇。咁所以我哋睇下呢一個 module 條線喺度出。所以我哋希望咧就咁樣裝落去，嗰條線就會喺呢一度，咁就會順啲。點解咧？因為呢個係4方嘅，你咁裝都冇乜所謂。OK， 係呢個square 嘅。OK， 所以條線出口我哋希望喺度。一陣我哋裝好之後咧，就將佢翹好佢。好啦，咁而家我呢個風扇咧就等落去4隻腳，基本上係喺4個窿。睇唔睇到啊？4個窿度有白色嘅嘢出嚟啦。嗱，我兜住下邊睇一睇，有白色，但係咧就未曾落去。好啦，只要你等咗落去之後咧 ，make sure 呢個位下邊呢個穩陣嘅 ，OK。咁然後咧，嗱你鏡頭可以對住呢個對角線，用兩個大拇指，盡量用兩邊均勻嘅力而出力壓落去。聽到壓得一聲 ，OK。再嚟呢兩個，又係用2個大拇指，甚至用你身體嘅力量。出力壓落去，聽到得聲 ，OK， 再補一補，再補一補 ，OK， 好啦，唔怕呢個時候咧，唔怕大力嘅，最怕你唔夠力，因為點解咧？要使到個 CPU 同呢個 cooling system 嘅底部緊貼，緊貼之後咧，頭先嗰個 cooling fan 個底咧有啲導熱膠，啲導熱膠一溶咗，黐落嗰個 CPU 嘅頂部，咁就使到 CPU 發熱嘅時候咧，啲熱可以散發到呢啲鋁片同埋風扇嗰度排走，就使到個 computer 或者個 CPU 唔會過熱。咁呢個好緊要。所以我哋握咗落去之後咧，反轉個 motherboard 睇下，四邊係咪個白色嘅腳中間有粒黑色嘅嘢夾出嚟？呢度、呢度，如果4隻腳嗰粒黑色嘅都夾咗出嚟啦，咁就說明咩問題咧？說明個線係緊貼，風扇係緊貼個 CPU 啦，咁就完成咗我哋裝落去嘅步驟。好啦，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裝埋呢把風扇所需要嘅電啦。頭先我哋睇到邊個 CPU 嘅接頭咧，個線嘅接電呢，有個風扇去轉啊嘛，係咪？咁於是咧就應該插呢度，但係插到之前咧，我哋習慣上咧就將佢打個裂生裂。咁啊，使到條線唔會咁長，而且又唔會翹。咁呢度咧就按照佢插落去嘅位置。嗱，你鏡頭可以影下呢度，呢度個缺口俾你，呢個缺口咧 line up with 呢個。咁你咁樣插落去嘅時候咧，咁就好簡單就得㗎。咁你當你裝起個機嘅時候，動起嘅時候咧，呢條線咧就唔會棘到把風扇。咁所以變咗咧，咁我哋就完成咗 CPU 嘅嗰個 installation。OK， 好簡單。咁裝好嘅時候咧，咁呢度就係完成咗我哋其中一個步驟啦。好啦，裝完 CPU 之後咧，下一步咧就係裝 memory 啦。memory 買翻嚟嘅時候咧，而家嘅 technology 咧，往往係所謂 dual channel。dual channel 即係話喺塊 motherboard 上邊，一般嘅 motherboard 咧都有4條 memory 嘅 slot。俾你兩條，每2條唔同顏色。我哋往往叫2條同色嘅，喺呢塊 motherboard 嚟講，2條黑色嘅，2條藍色嘅 ，OK 就分裂為2 pair。換句話嚟講，如果我買2條 memory， 咁就應該插喺黑色或者藍色。OK， 我哋講過理論嘅時候咧，我哋都講過，就係因為個 CPU 可以有2條 channel 同時喺 memory 嗰度攞嘢，或者係
呢一個放嘢。咁於是乎咧，如果係 dual channel 兩條 channel 一齊嘅時候咧，咁嗰個效率會高好多。咁於是就帶起一個問題啦。當我哋買 memory 嘅時候咧，如果買呢個 package 係兩條嘅話咧，咁呢種咁嘅 memory 咧喺工廠裏頭咧就叫做 certified 嘅 matching pair。matching pair 唔淨止係佢個 physical 嘅嗰個設計一樣，而且仲要係喺廠裏頭同一批貨。咁於是佢個 clock cycle 即係話個 frequency 嘅兩個嘅 matching 嘅程度就會好好多，就好過今日買一條，第日買一條。OK， 咁所以呢個係工廠裏頭 certify 咗嘅所謂 matching pair。matching pair 係講電器嘅性能。好啦，咁我哋同樣嘢係用把刀仔將佢解開佢。OK， 小心解開佢。打開咗之後咧，咁我哋就睇到兩條 memory。咁呢啲 memory 咧就比較 fancy 一啲，就係上邊有個所謂 heat spreader， 就係使到佢散熱好啲。咁有啲簡裝嘅咧就未必有。咁呢個係唔係好重要嘅嘢？咁就睇你嘅中意。咁一條 memory， 然後兩條 memory。OK， 咁我哋同樣我哋將個盒搣開。好啦，咁啊點樣裝落去呢度咧？譬如而家我哋睇睇佢邊度叫做 channel A， 邊度叫 channel B。咁如果假如而家我哋呢塊 motherboard 睇嘅時候咧，咁我哋話黑色嗰個呢度係 A1， 呢度係 B1， 呢個係黑色 A1、B1。咁於是乎咧，我哋就黑裝黑，係咪？好啦，咁你第一條咧，我哋就裝落呢度黑色嘅。裝落去之前咧，第一件事你裝睇一睇呢個 socket。呢個 socket 中間有個喺度，而兩邊唔係一半嘅。換言之咧，條 memory 插去咧就有方向性，你就應該係個缺口同呢一個長度一樣嘅，就唔能夠調轉佢，調轉係插唔入嘅，因為呢個缺口呢度有個係咪？好啦，咁就點樣插去咧？第一件事，你將呢邊嘅開關同埋呢邊嘅開關，有啲 socket 咧呢邊開得嘅，但係而家新嘅設計咧呢邊唔使開啦，咁啊就係呢邊。你打開咗呢邊，打開咗呢邊兩個黑嘅之後咧，然後你個 memory 咧就放喺上邊，放喺上邊之後咧，沿住嗰個坑位壓落去，咁你再打斜45度角睇一睇嗰條 memory 係咪同成條 socket 嘅嗰條槽係拉 up。如果係嘅話，咁然後咧就唔使用呢個latch 嘅，你係應該將兩個大拇指放喺呢兩條 memory 嘅兩端，咁然後使你個身體垂直咁，然後出力壓落去，壓到聽到嗒一聲，咁你條 memory 就裝好㗎啦。另外一個壓咗落去之後咧，你唔需要將呢個白色嘅呢個 latch 咧整翻嘅，因為當你一壓落去嘅時候咧，佢自然就彈，然後咧喺旁邊 memory 呢度呢個握位咧就鎖死條尾，咁就裝完㗎。好啦，咁我哋繼續裝第二條，同樣呢度打開佢，咁然後呢度咧亦都係按照頭先咁樣將佢 slide in 落去嗰條槽嗰度。OK， 45度角睇下佢呢度個位拉 up 咗啦，冇兩邊高低啦，平衡啦。咁然後就等喺呢個 buffer 度，再嚟 make sure 兩隻手指公係垂直向下，而且你甚至可以用個 body 嘅 weight 咁樣壓落去，聽到嗒一聲，咁佢就裝實啦。OK， 所以到此為止，我哋就將三個零件 motherboard、CPU 同 memory module 三樣嘢裝成一個整體。咁我哋就叫呢個做 computer 裏頭嘅 motherboard 嘅 module。咁裝好個 motherboard module 咧，就完成咗第一大部分嘅 physical 嘅 installation。咁我哋希望裝完之後咧，我哋下一個短片咧，我哋就會將呢個 motherboard 接電，接咗電，然後接上 monitor， 接上 keyboard。咁我哋會睇到喺嗰個 monitor 裏頭就會出現一啲文字，然後咧就做下一個步驟，就所謂 BIOS 嘅 setting。And make sure 我哋 motherboard
係我哋想要嘅。個意思即係 display 出嚟嘅 message 係同你買嘅 motherboard 一樣，能夠 motherboard 又 report 出嗰個 CPU 係乜嘢 ，memory 係乜嘢。換言之，即係俾個印象我哋喺 computer 呢個 motherboard 個 module 通電之後，能夠使個 monitor show 出嚟，我哋究竟三個零件係咪合作，互相之間冇衝突。如果咁樣完成嘅話咧，咁就完成咗第一部分啦。以後再跟住落嚟嘅時候咧，就係將呢個 module 入去 computer 嘅 case 啦。OK， 咁所以呢個短片咧就到呢度啦。OK， 咁其實上咧我哋就係話呢個經過一個簡單嘅 demo， 所以大家明白點樣將呢三樣嘢裝起上嚟。大家好多時候咧或者有擔心靜電嘅問題，其實咧靜電嘅感應用咗我哋係咪需要一啲靜電嘅保護咧？咁其實今時今日喺嗰啲零件裏頭對佢嘅保護防靜電嘅功能好強，所以呢個唔使過於擔心。OK， 如果呢個問題提喺10幾20年前，甚至係30年前，咁可能就要緊張啲啦。OK， 多謝大家 ，thank you。